係請大家食黑人大雪糕啊！咁啊過到嚟啊，同我哋一眼澤哥哥影張相，用多分相機 upload 上 Facebook， 即刻就可以免費食到我哋嘅黑人大雪糕㗎啦！咁啊 upload 上 Facebook 就係咁簡單啫，睇下好多人都已經 download 緊㗎啦。咁啊除此之外啦，咁啊用呢個嘅267蚊嘅字啱我服務計劃啊，仲可以免費攞走我哋全港獨家嘅 HTC One Mini 啊！係啊，就係呢個全港獨家㗎。另外1個月費計劃啦，仲可以攞走2部嘅 HTC One Mini 喎。咁多嘅著數優惠真係1 2 3㗎，嚟到呢度快啲過到嚟啊！食影相啊就可以 upload 相，唔使怕醜啦，過嚟啦，係啊，睇下就幾得意，幫我影張相咧 ，upload 上 Facebook 用多分相機就可以㗎啦。係咁快啲影相啊，係唔使怕醜啊！影張相啊，用多相機 upload 上 Facebook， 即刻就請你食呢個嘅黑人大雪糕券㗎啦喎，雪糕㗎啦，咁多嘅優惠嘅1 2 3㗎噃。另外啊，選用我哋267蚊嘅字啱我計劃，仲可以啊攞走我哋全港獨家嘅 HTC One Mini 手提電話，咁多嘅優惠，快啲過到嚟我哋銅鑼灣 2B 呢度啊！捨得走啊，係咪啊，小朋友？影完相咧，仲可以換雪糕㗎，記住 upload 上 Facebook 就可以㗎啦。快啲過到嚟影相啊！可以啊 ，upload 上 Facebook 就有雪糕食啊，免費嘅。